大家好啊！咁咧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件啦，即係我收藏咗，都唔叫收藏嘅，叫即係買咗好耐嘅嘢。咁就係應該係超過20年啦。咁係一件咩嚟呢？就係一件咁樣嘅嘢，一件咁樣嘅嘢，係一盒咧 mini 嘅 action figure 嚟嘅，mini figure 啦，應該咁講下。係咧九龍皇帝曾灶財咧生前咧誒。有份設計嘅一個 mini figure 係真係佢設計嘅，咁咧就係同佢嘅叫契仔啊，我唔記得咗咩名啦，就係一個設計師嚟嘅，咁就一齊聯合去做出嚟嘅，咁就係你見到咧2001年啦嚇，2001年新界九龍新中國王咁樣啦，咁呢個咧係即係應該係一個聖誕節嘅一個 mini figure 嚟嘅，咁我而家就開箱俾大家睇下話，咁咧我都要好小心開，因為咧即係好多年啦，好多年啦，呢個咧你見到啲紙咧都有少少發黃啊都，咁咧就係一個咁樣嘅嘢嚟嘅，咁樣嘅嘢嚟嘅，咁係一個 mini figure 啦嚇，個 mini figure 就有兩個嘅。有兩個，咁當然唔係九龍皇帝親手去畫過去寫落去啦，但係佢親手設計嘅。咁咧就另外有一本書仔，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反轉呢一個盒係點樣樣嘅咧？就係咁樣樣嘅，就會有一個即係聖誕節啊嘅盒啊咁樣樣嘅，係可以砌一個盒出嚟咁樣樣嘅，係啦。咁咧就好耐以前㗎啦，起碼20年前已經係買落㗎啦。咁就有一樣咁樣嘅嘢啦。咁啊純粹俾大家睇下啫，就係都幾得意啦呢樣嘢嚇。好啦，係咁多啦，多謝各位啊。